有一啲申請人啦，可能譬如話佢假設，譬如話佢曾經以前佢申請其他國家嘅簽證嘅時間，佢被拒簽，或者申請英國嘅簽證嘅時間曾經被拒簽啦，又或者曾經被拒絕入境啦，被註銷簽證啦喺其他國家，呢啲我哋叫做 immigration history 嘅，都會跌咗入去呢個 suitability，即係今日嗰個考量嗰度。咁另外可能譬如話你如果曾經，譬如有一啲人佢曾經攞過一啲 public fund，即係喺英國呢度，譬如係我哋俗稱牛奶金啦、child benefit 啦，又或者可能譬如話佢曾經有一啲甚至乎好簡單 speeding ticket，即係一啲違例一啲駕駛嘅違例啦，甚至乎可能譬如話最簡單，我曾經有一個 case 就係我有一個 client，佢喺一個地方嗰度泊車泊超咗時間。咁跟住嗰個停車場嘅公司咧，即係呢啲 parking company 咧，就 send 咗一張罰單俾佢。咁其實嗰個罰單咧，個金額其實唔係好高嘅啫。咁但係咧唔好彩咧，就係我個 client 咧，佢就有轉咗地址。咁結果嗰個罰單咧送唔到俾佢啦。咁去到一個位咧，就係嗰個 parking company 佢透過法庭啦，就攞咗個 summary judgment 啦。咁然之後我呢個 client 其實到最後佢發現到呢件事，因為其實你揾工啊或者揾屋嘅時間咧，你會做一個 credit check 或者 DBS check 啦。咁其實發現咗呢件事啦，就算佢已經俾咗呢個，即係佢已經將呢個法庭嘅一個judgment debt 啦，一個法庭嘅判落嚟嘅一個債務啦，佢償還咗啦。咁但係其實呢件事咧都需要申報嘅。咁所以其實唔單止係刑事記錄啦，呢一啲任何我會咁講，任何會令你個 case 變得特別嘅一個情況啦，我諗其實如果你喺英國生活5年，其實都唔多唔少都會有機會會 touch on 到咯。